水和水都話冇水和水，唔係喎，我聽個版都係水和水。大家聽到呢個歌都知今日咩料啦，係嘛？講古天樂男朋友啊，梗係啦。聽聞好多人都睇咗呢度男朋友，正常嘅。我哋都好遲先睇啦，其實。而家都係10零號啫嘛。我10零日啫，係咯，唔係好遲嘅。我哋下次再遲啲先。我哋而家為我哋新一年咧，唔搞之前嗰啲花神嘢。係個人懶咗，懶晒，因為打門債走咗轉之後咧，發現原來就咁講得㗎。你搞咁多嘢冇人聽咧，係嘛？即係你班友，我哋搞咁多嘢，你哋都唔聽，也 care 係咪先？喂，咁啊，直接嚟啦，劇情唔使講啦，我覺得都係因為冇啊嘛。又唔係嘅，其實係嘛？其實同埋你都估到係啲咩㗎啦？你睇 trailer 啊嗰啲，你都知係啲咩㗎啦。係，因為我身邊所有人都話呢套嘢麻麻。哦，係。咁啊，令到我，咦？我估唔到，都算係咁啦。其實我諗住係好垃圾嘅，點知入到去睇，其實又 OK 喎。就係因為可能有咁嘅標準咧，又反而 OK 咯。但係理性細心出咗戲院之後諗咧，就覺得可能係因為情意結啦，都係。但係我唔係咁睇嘅，因為我覺得其實你係用咩眼睇？你唔係咁睇，你用咩眼睇？我係用雙眼睇，用雙眼睇，唔係用單眼。因為我覺得其實似嗰啲咧，好似以前日劇睇完嗰啲劇場版，延續翻落去咁，覺得又冇乜問題。加上咧，我覺得佢其實講嘅嘢唔會太多，佢又唔會好似以前有啲港產片咧好貪心嗰啲嚇。哇！啲配角嗰啲線咧都講埋噶嘛。反而咧，佢而家唔貪咧，我見好多人投訴。點解？因為唔夠。係啊，即係話阿宣萱啊嗰紮女人或者都唔俾戲佢咁。但係咁講，呢套戲個劇本算係 OK，因為佢集中係嗰個師徒關係、師徒嘅情啊。佢貪心在嗰啲選角嘅，但係買翻嚟擺嘅。有錢情懷啊嘛，因為我中意呢啲情懷嘅。咁但係睇呢部戲咧，唔可以當真係好認真咁睇呢部戲，會錯漏百出嘅。如果從嗰個角度，但係如果你話從我哋睇過呢套劇個情意結啊，又知道之前發生乜事咧，去睇呢套戲咧，就覺得都冇乜嘢啊，都預咗你係咁噶啦，係咪先？係入場前你哋唔係諗住呢套戲好勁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覺得交出呢個貨咧，比我心目中高好多噶啦，因為其實聽聞呢套戲咧拍之前都成10幾20稿噶啦，劇本改咗。咁癲啊！係啊，咁寫得，佢個人都幾寫得噶。咁我諗佢拍緊嘅時候已經係20-30稿噶啦，加上拍完之後咧，又搵啲高手又再剪過，又再補拍噶嘛。係因為改內容而補拍啊，定係因為拍得唔好睇而補拍咧？就我兩樣都有啲。個正文同埋嗰陣時又話啱啱踩住嗰個大陸唔俾穿越嗰啲嘢，係咯。咁今時今日上到都我哋吉帝噶啦，我覺得都係嘅。係即係佢又手鬆咗少少，即係你睇到而家大陸最近可能市道又差，個環境曳咧。即係你連嗰啲鬼才之道係咁以剪幾分鐘都上到啦，台灣嗰部係放鬆啲翻啲咯，又其實好嘅喺呢方面，咁希望佢越嚟越鬆咯。雖然鬆其實有啲位又唔係太好嘅，有啲位要緊啲先舒服嘅，有時係嘛？咁啊係，唔係喂，講下套戲你覺得好嘅地方先啦。其實又唔多嘅，我覺得舒服只係因為有情意結，即係覺得係是但啦，我當一套賀歲片輕鬆鬆 VR 啦，咁啊好笑。我哋睇嘅時候咧，都有好多大眾會笑嘅喺唔同嘅地方，但係我就唯一一個位我會笑得出就係最後咯，李斯嗰度咯。喂，但係我自己有幾個位我都覺得好笑嘅。你笑點好低喎。OK 啦。微笑我有一下嘅，不過呢個就唔算啦，係啦。咁同埋佢有啲現代用語咧，有一兩個位都好笑嘅。例如即係蔡一傑啊，蔡傑20幾隻手指嗰個啊嘛，嗰個位都好笑嘅，嗰個位好笑嘅。係咩？喂，擦鞋嗰度，我擦鞋，我覺得 OK。好笑咩？20幾年都係咁樣做喎，有好多人投訴。我20幾年冇睇啊嘛。嗱，其實呢度咧真係可圈可點，英文嗰罩咧多得滯。係啦，呢啲 get OK，但係聽到我直情多咗啲，直情吓又嚟，即係好多次。但係我聽阿管呢個訪問，佢少咗。佢越嚟越得戚，佢少咗。唔係佢太得戚啦，係嘛？你用1次2次 OK 嘅，我覺得你下下都嚟咧，好癲啊！同埋我覺得有一下好惡，邊個咧？張繼聰嘔完，跟住佢整咗句黎明金句，係啊！我覺得呢啲喂，其實呢個感覺似咩咧？其實《明日戰記》係出現過呢種感覺。佢同劉青雲兩個喺度，唔知喺個廢墟度揾嘢嗰陣時咧，就係類似有呢種感覺，多咗少少咯，唔係話唔好。所以你覺得擦鞋嗰下 OK 咧，咪就係因為佢好頭啊嘛。係咁，所以 OK 嘅，係好似係成部嘢第一下運用呢個玩法。但另一樣嘢咧，就係譬如話，其實呢套戲咧 ，Really？ 喂，話拍咗成3億啊嘛，坦白講我就睇唔到啲錢去咗邊啦。佢千軍萬馬嘅場面咧，其實就唔係好夠，多嘅，悶悶地可能都10零秒咁咯。都有爆炸嗰啲睇嘅，又有槍戰啊，樹林嗰場 OK 嘅，即係有槍戰又成，
咁但係我覺得個世界好細，即係你會覺得呢個秦始皇好 cheap，好弱咯。係啊，好 cheap 啊秦始皇。秦始皇又瘦晒咧，佢好攰啊！我睇到，即係你睇翻以前又黑又肥啲，而家瘦晒。忙啊嘛，大佬。咪就係陰公就係，又掛住又焚山魚又食。咁但係你見到其實呢個問題咧，明日戰記都係咁。明日戰記個世界又係好細，佢就話咩個劇情係16萬人要帶16萬人走，但係咧畫面見到16個人啊。咁其實佢呢個係有啲似。喂，咁講下啲演員先啦。我咪講黃文彪先，係咪黃文彪？阿彪哥。唔係，我想講啊，其實就係講肥腸先，肥腸咁多戲，7年前拍噶嘛。其實啲人咧睇翻咧，古天樂嗰陣時都幾靚仔，但係你好明顯見到有啲 shot 突然間老咗，一接 shot 咧變咗阿叻啊嘛。即係佢7年前係 OK 嘅。喂，同埋咧嗱，幾個女主角嚟講咧，滕麗明即係 keep 得最好。佢枕住又拍嘢，即係枕住喺幕前出現咧會好啲。宣宣都仲 OK 嘅，郭羨妮就爭啲啦。落差比佢哋兩個大咯，即係如果你睇翻嗰40集。雪兒咧比我想像中好，因為我見到近期嗰啲報道咧，頂唔順，真係有啲要求嘅。我覺得法官大人咧，如果法官大人出現，你又會有啲唔同。我覺得林峰咧個霸氣好啲，因為而家成熟咗個人。係咯，即係佢講句寡人都型過以前。係以前好僆仔嘅。以前僆仔，即係而家就似樣啲咯，好過以前係嘛？你都合理嘅，你拍咁多年戲都好唔過以前死得係嘛？講呢套戲咧，其實佢有幾個懶感動嘅位噶嘛，陶總管死啦，陶總管，另一個咧就係白百何死啦，三哥係死咁感動，嗰個唔感動，加上白百何死咧，有啲戇鳩嘅。呢個位係成套係最差嘅，即係為咗要做呢場係要做佢死嚟，佢仲要去扮翻秦王先行出嚟搞事。其實你諗下，佢唔扮出嚟搞事，一樣係拖人，一樣都係懟佢嘅，係嘛？其實都係懟佢啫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做咩要搞多啲 effect，等啲後期佬又做多啲嘢咧，係咪先？你拖完時間啫，係咪？成套戲最欣賞佢咧，就係講阿三哥，即係白百何死啊，三哥就爆料就話：喂，其實係項羽滅你6國噶，你其實得翻10年嘅啫。咁依下咧嚟做呢個林峰嗰個叫做同佢反面咧，係 OK 嘅。成套戲我覺得呢個遲咗。但係所以個變化會好快咯，依頭就好翻，嗰頭就又再反面，即係好翻，佢精神分裂咁啊！秦王好快嘅，我係盤兒，我係盤兒師傅，我想同你講句咩啊？我嗰度以為講我愛你嘅，多謝咁樣，呢個轉頭又我係秦王嚟喎，大王黃少虎又變翻咁樣噶嘛？佢成部戲就喺度不斷喺度跳來跳去噶嘛，秦王，所以咪話好忙到傻傻地呢個人，明知道你個仔項羽要滅我秦國，你唔話我知咁嗰啲咯，係咯。但係冇話港產片通病，趕時間要埋翻晒啲線做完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又唔差嘅，最後嗰場未攞嚟把刀降住佢，其實有啲基地嘅，同埋 flashback 翻以前一啲片段嗰啲咯。係啊，就變翻睇無線嘅，我哋去到俾完幾廿蚊咁又去睇無線，咪啱咯。唔係，我想講三哥。三哥其實係為咩？係，其實嗰個反派個目的咧，有啲擺嚟擺去啊，係癲㗎，係啊。究竟佢係想去復仇啊，係啊，定係想去刺秦王啊，想做皇帝啊，定係想同個女去修補間關係？佢同阿林峰一樣啊，有精神病一樣角色。即係我如果想同個女彌補嘅，咁同刺秦王有咩關係？係啊，同埋佢坐20年係因為項少龍啊嘛，我要報仇，但係佢唔係要懟佢。佢要懟秦王，即係其實秦王好啱無辜喎。喂，大佬係佢嚟你坐監嘅，你做咩懟我啫？係咪先？係黐線嘅呢個。即係嗰個佢諗唔定究竟個目的，其實反派咧，佢唔使搞咩父女情，都係咁多嘢，直接啲啦。唔係佢父女情都算。佢一開頭咧叫個女，你去搵舅父先吓，舅父都嚟埋，冚家都係賊嚟原來。都係其實，需唔需要咧？有咩作用咧？係咪就係咯？佢唔係舅父都得㗎，係啊，一樣啊，係啊。所以我覺得好正嗰度，即係冚家都係賊嚟，冚家賊係嘛？即係舅父係好好笑，我覺得做咩而家富貴逼人，真係好奇怪呢啲位，其實又冇乜作用。因為阿馮天明咧，因為個關係先至都未必嘅，咁都未必成家佢哋冚街度咯。咁啊，嗱，三哥咧開頭嗰段都係嘅，佢重新配過晒啲對白，改得太多咁啊，搞到咧完全同個嘴唔關事噶。佢有佢噏，佢有佢配咁嗰段，未開頭喺挾持人質嗰段啊，夾啊第一軍啊嗰紮智叔啊，哇智叔正啊，見得翻智叔，即係時光機呢喎，真心呢個演員真係睇唔到啦以後，唔好講啲咁認真嘅嘢，我哋個台唔係咁樣嘅，我哋講翻啲癲啲嘅嘢，
係咯，即係冚家鏟。講翻黃文彪，喂，彪哥，係你頭先未有睇，你即係你頭先係咪有講話阿盧總管死咩感唔感動嗰啲？咁啊，令我諗起阿彪哥嗰段。點解？彪哥即係阿騰爺係咪？佢大家都中槍噶嘛，一個死一個唔死，咁明顯就係阿 KC 要翻去拍《愛回家》。喂，搞唔掂啊！整死我先，我要翻香港，即係好似係咁樣個感覺上。係咩？感覺上，因為大家都中槍。係。阿彪哥唔死。阿彪哥咧中完槍就冇咗啦。唔緊要，但係我可以 hold 到你期，因為你 free 啲啊，你唔使翻無線拍嘢。你有冇睇佢最近嗰個訪問？冇啊。咁你大家自己去搵下。啊。係咯，咁佢得閒啊。係。咁但係 KC 而家紅啊嘛。我 KC 係。咪就係。成日見到佢嘅電視。咪就係咯，所以佢 keep 到。係 keep 到，所以佢嗰個死。一來唔感動係好合理嘅，除非你睇晒嗰40集，如果唔係邊有感覺嘅啫。你成日睇我回家咧，你好難感動。我冇睇，冇。佢而家7000幾集啦，係嘛做緊8000幾。佢其實愛回家有冇食住呢條水搞翻啲尋秦記？反正有2個演員咧。好似又冇，但係僵屍嗰陣時有。僵屍又唔係食住嘅，佢有玩我和僵屍。哦。但係佢未玩，可能佢遲啲會玩嘅。我僵屍呢部咧咩驅魔龍仲馬小玲，我哋都要開一集講。嗱，呢個可以講下就係。個分野啊，係個分野，就係話一個電視劇做一個劇場版出到嚟，呢個係 OK 嘅，呢個係延續到嘅。屌你老味個陳13，你真係好嬲啊你！你個電視劇咁正，你嬲你好似唔係嬲呢一 part 嘅，應該嬲邊 part？你應該係嬲佢娶咗萬綺雯。我呢個等噶啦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好似你當日鬧阿袁劍偉一樣。係啊，好離譜呢個，可以人神共憤咁樣。即係大家都係延續咗一個劇場版。喂，你學下人哋尋秦記都唔係寫得好嘅，起碼都正常啦。你嗰套咁嘅網大驅魔龍同馬小玲呢拍乜春嘅？係佢減死想將幾廿集嘢喺一套戲講。係啦，嗱呢個就係個分別，就係佢唔貪心，集中一條線講，同佢好貪心，咩都想講個分別。即係雖則尋秦記唔係話好上乘嘅作品。係。只係一套都叫平庸咧，如果從電影角度睇，但係都幾合理啊！即係你90分鐘，你其實就係可以講咁多嘢。係啊，你個取態，喂，我哋 build up 下嗰個兩師徒，因為反正本身就係呢兩個主角嚟噶嘛，就算部劇都係啊。只不過係我哋基於我哋我哋想睇啲女，咁你拍得少女，所以先鬧啫啲人。咁但係其實冇得拍啲女嘅，因為如果你冇時間講其他嘢嘅，係咪先？所以我都體諒嘅呢一 part。咁啊，前排又我係早幾日啦，咩啊？咁又出咗有個尋秦記，我唔知宣傳定咩啦，就公布咗好多人嗰啲片酬。哦，咁我講公布嘅？唔知喎，啲傳媒咯，個個都用。我一次炒作嗰啲嘢。八號一個人工係差唔多成箍人加埋嘅。我唔係好信嘅，係咩？你信唔信？我信噶。咁你繼續信。我覺得佢高個人工俾佢哋係合理嘅，但係個數字係咪咁咧，就成問題啦。喂，好似話你喺現場捉咗個觀眾翻嚟，就睇下啲一般民眾睇呢部戲嘅感覺。喂，咁你揸住支咪噶啦噃？點稱呼啊你 ？Hello。咁啊，喂你唔使變聲嘅，其實係咯，就算變我後期搞咯吓，你唔好懶醒啊，係嘛？係咪先？市民 A 啊嘛，而家又再問我，喂，你嗰個點睇咧？其實啊。我覺得咧，其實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嗰幾個女主角，哇，都 keep 得好好喎。即係女人睇嘢，原來係睇呢啲。之餘，咁我覺得啲 CG 係做得麻麻地嘅。我突然間跳到咁細緻，有啲女 keep 得好，一跳跳呢啲喎，你都 OK 喎，你都。呢個市民都幾跳喎，都係你料都順喎。好多謝呢位市民 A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咧，因為個市民 A 咧好唔合作，我啱啱打咗佢一鑊。嗱，其實咁講，我覺得咧成套戲佢嗰啲高科技咧就有啲跳啊！突然間咧，你用緊電單車喎，無啦啦就曉飛喎。但係個問題點解一開始佢中間先？唔知啊！佢滑板係玩意念噶嘛，但係佢電單車唔係意念。同埋佢同阿洪天明隻抽嗰段係 Iron Man 咁噶嘛，又好似延續明日戰記嗰個技術嗰個玩法啊，係即係又係開始好花啊，都唔知係做緊乜啊，快得滯啊！咁但係好在今次好短，打少少算啦，係咯，咁啊算。不過就佢因為佢嘅科技跳在，譬如有呢啲咁嘅懸浮滑板，跟住有無啦啦有嗰個裝置嗰個技術咧，抌粒 capsule 出嚟爆個物體，但係同時間佢用一把槍係好 low tech，都仲係入嗰啲子彈啊，仲係用舊式子彈，係用係嗰啲咯。咁但係我又唔係好介意嘅，老實講。係不過叫做講開又怪怪地咁解咯，呢啲位係。
即係我覺得係佢滑板嗰度係好似突然間哇佢玩晒啦，冇得打噶，你同嗰班咁嘅古代人已經正常冇得打嘅。咁仲要咧，佢縮細晒秦軍噶嘛，即係如果你畫面見到咧，呢隊秦軍可以打6國，唔係嘛？即係個40幾人嘅啫，頂多大佬。即係你可以打2個大排檔啊，差唔多係咪先？同埋阿秦王嗰個城啊，細啲咯。我唔知啊，你當我孤陋寡聞係咁嘅咩？即係佢好似喺一個關口，係咪？定係我睇錯？佢呢個唔係佢明嗰個城，只係一個關口。因為可能我唔識啊，即係如果我錯嘅，你夠薑嘅留言。我就係想要有人留言，鬧啊，唔係即係早兩日先有，啱噶，我中意呢啲，不過我都接受嘅。以呢部戲我都係玩情意結，是但啦，即係覺得輕鬆鬆睇一套類似賀歲片嘅物體咁咯。因為佢後面有彩蛋啦。咁個彩蛋都有令我笑啊，李斯係咪先 ？OK 嘅，我覺得個彩蛋嘅，即係佢叫有另一個結局咯，可以嘅，即係玩翻呢個平衡宇宙。喂，講起平衡宇宙，我想講係曼德拉效應。喂，究竟係咪誰和誰先？我成日記得係誰和誰嘅，你嗰時成日唱啦。係，我成日唱。係咪先？你唱一次嚟聽下。誰和誰啦？係咪咧？都話誰和誰噶。係咯。但係咧，我以前咧就誰和誰係第一段。係咯。但係都有誰求誰嘅，但係一開始係誰和誰，係第二段咧係有誰求誰，但係唔知點解變晒。但係好搞笑嘅，我有睇留言就話，喂唔係，人哋問個原唱插翻條片出嚟係誰求誰，喂其實冇用嘅。你知唔知咩叫曼德拉效應？就係每年嗰啲文字記錄或者影片記錄都會改變，先叫曼德拉效應啊嘛。你問個主唱都冇用嘅。係咯，即係而家係揾翻嗰個 CD 歌詞，睇翻電視劇又好，就算你問翻古天樂都好，都係誰求誰嘅。不過其實香港電影都有好多呢個曼德拉效應，以前無間道啦，3年又3年嗰個啦，9把刀啦，我和你一起追過啲女孩，咁唔係香港電影喎呢套，當係啦。仲有蔡楓華咧，蔡楓華唔係香港電影，蔡楓華嗰單正。一剎那嘅光輝唔代表永恆，但係咧佢呢隻歌咧，誰求誰呢隻歌，其實唔係天命最高嘅呢隻歌，誰求誰唔係誰和誰。咁佢仲有一句話咩？你入定一樣人定咁樣嘅。咁我睇訪問就係話古天樂話，我唱咗咁多年入定，原來我係錯嘅，我唱翻今次咧就唱人定啦。咁其實佢都係錯嘅。其實原來人定係錯嘅，入定先係啱嘅，即係佢唱啱咗好多年嘅。其實係好奇怪呢個，我都以為係人定。係啊，我就算我以前都係聽到人定，我從來冇聽過入定呢個字。係咯，係我真係冇聽過。所以算唔算曼德拉其實呢個？因為我睇下林夕又話，我睇文字訪問，入定先啱個題噶嘛。係。咁但係我真係冇聽過入定。最搞笑咧就係唔知問林夕，佢話有啲佢都唔記得咗。即係咪係啦？有時改變咗歷史，我覺得有啲。誰在篡改劇情啊？咁呢個就要問下三個啦。佢為咩事要翻去懟秦王？真係唔知喎，其實。咁仲有冇嘢補充啊？喂，我哋好耐啦。冇噶啦，差唔多啊。係咯 ，over 晒。唔係喎，最後好似話你有啲嘢想送俾觀眾。正版原裝正版。係啦，喂，係啦，講開呢個歌，哎呀，整起啦，即係呢部戲，大家都成日問，喂，好似爭咁個人喎。係。我就喺呢度俾你哋去片。誰求誰？春秋都只聽戰地號鳴，天明，誰能扭轉運程？誰無誰，亂局夕一像陳定，誰在篡改劇情？別高興，別只為見始終。萬歲千歲都會依你轉來營造，下一世別理誰叫高祖，別跳到天命最高。多謝 Irene 同多謝阿培嘅湯圓啊！謝謝。